嗰個靈嘅感受係接上嘅。所以喺呢一個星期呢個星期當中咧，我都覺得好似唔知點樣講嘅嚇。有一日咧，我就覺得咧個心情好沉啊！我發生咩事啊？做乜嘢啊？好似夜晚咧又覺得心重，日頭又覺得重。跟住我再諗翻就，原來呢一個星期咧係主耶穌要預備為我哋受苦嘅日子啊！所以講，其實今日咧我哋紀念主耶穌咧，講到今日係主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下。咁樣我哋喺呢個今日嘅日子當中係受難節，我哋係紀念主耶穌受難，佢嘅死亡同佢嘅復活。呢個係咧唔單止係歷史上嘅嗰個一刻嚇，其實咧係實際上咧係幫助我哋咧再次嘅思想翻神嗰個愛嚇，同埋佢嗰個犧牲啊，同埋主耶穌嘅犧牲係幫助我。呢度我俾你睇呢個圖片咧，頭先係講到呢一個星期嚇，其實咧係講到主耶穌咧去預備一切喺聖經當中咧嘅記錄裏邊啊，我哋睇到主耶穌，我哋先睇呢啲圖片先。主耶穌係響所有有發生事情，要為我哋釘十字架受苦贖罪嚇。喺呢一段之前咧，其實所有個安排係好細節嚇。其實耶穌咧交代門徒，包括逾越節嚇，佢要釘十字架之前最後嗰個晚餐。逾越節咧，呢個逾越節嘅晚餐啊，講到主耶穌嚇同嗰啲門徒啊，佢哋包括佢哋。頭先嗰個第一幅圖畫講到嗰個逾越節嘅嚇，逾越節佢哋要去耶穌咧嗰一晚黑同門徒一齊，係嗰個一齊啊！耶穌知道佢就嚟要走上呢個十字架，釘十字架，要面對死亡嚇嗰一刻，所以佢咧就同門徒咧有一個聚集，佢係盡量咧教導門徒。係咁講我哋啦，我唔知啊。咁我哋每一個人，當你係嗰啲知道你最後咧，你仲有一日嘅時間，或者你仲有好短嘅時間，你有咩嘢準備咧？你有咩想講咧？你有咩想要交代咧？每一個人嘅心情係唔知道嚇，唔知道，或者你一定會將我認為最重要嘅嘢快啲交代啦。所以其實門徒咧喺呢個釘十字架之前有一晚咧，佢哋叫做逾越節準備嚇。呢個逾越節嗰一日就將要發生事㗎啦。耶穌已經早知道，佢早有預備嚇。咁喺呢個耶穌呢個嗰晚黑嘅時候，佢同門徒嚇最後嘅晚餐，佢咧立一個好大嘅榜樣。佢個榜樣咧顯出佢嘅愛嚇。去交代門徒好多嘢，但係啲門徒好似似乎都好似冇乜嘢可以接受到，係咪真係耶穌真係要死啊？佢哋仲係有咁樣嘅心情啊！佢嗰啲門徒，但係主耶穌佢一步步以身作則，所以我哋睇到一開始咧預先嘅時候，響耶穌未嚟之前，舊約聖經嗰度咧，以賽亞書咧嗰度仲有講到啦嚇。好，呢度耶穌講到耶穌嚇第4、第5節嗰度咧，呢個經文咧早已經好清楚啦。以賽亞先知佢已經發出預言嚇，講到咧主耶穌咧。佢係乜嘢咧？主耶穌咧，佢誠然要擔當我哋嘅憂患，我哋一切嘅罪啊！呢度已經係大先知以賽亞發出嘅言，佢要背負我哋嘅痛苦，我哋卻以他為受責罰，俾神擊打苦待了，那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壓傷，
因他受嘅刑罰，我哋得平安；因他受嘅鞭傷，我哋得醫治。呢度已經講到主耶穌去俾釘十字架，唔係因為佢犯罪，唔係因為佢有乜嘢唔啱啊，係因為擔當我哋嘅罪孽，我哋嘅罪嘅緣故。所以咧，佢咧係一個代禱羔羊嚟㗎。原來耶穌就係一個獻祭啦，佢嘅身份就係一個獻祭代罪嘅羔羊啊。咁我哋睇到咧，耶穌咧喺呢個十字架上咧，為我哋釘十架係預表佢嘅受難同埋佢嘅贖罪啊，為我哋贖罪。正話我哋唱嘅詩歌有唱到嚇，耶穌係羔羊代我哋贖罪嘅。我哋再睇一睇下，喺呢個逾越節咧，呢個逾越節咧對以色列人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係一個好大嘅救贖。因為以色列啊，我睇到嚇，以色列人佢哋當祖先嚇，猶太人佢哋嘅祖先，佢哋響埃及嘅時候啊，響埃及嘅時候，俾呢個法老王嚇，俾佢哋統治壓迫佢哋嘅時候，佢哋咧受到好大嘅痛苦同埋冇自由。佢哋嘅呼求上帝拯救佢哋咧，就透過呢個逾越節裏邊咧，逾越節裏邊呢個係一個儀表嚇，講到呢個摩西帶呢個上帝呼召摩西帶以色列人離開個埃及嘅時候啦，嗰個日子逾越節 Passover 係代表咧神咧已經交代摩西佢哋要點樣準備，嗰個準備咧就係咧一定要殺一個羔羊啊！殺羔羊嘅血，個血咧我塗抹在你個門框上，嗰個血咧係代表咧係救恩嚇，救恩係一個恩典。所以咧，凡係猶太人你哋個希伯來人你哋個屋企門框咧有塗血嘅咧，嗰啲血響上邊兩邊左右邊嗰啲框有塗血，佢哋咧個長子咧就冇俾滅亡啦，就有救贖啦，就得救啦。嗰個死亡嘅靈咧，死亡嘅使者咧就會咧走越過佢哋嘅家庭，佢哋嘅屋企，所以咧佢哋就平安冇事啦。咁樣我哋睇到啊，其實我哋中國人咧，我哋個風俗啊，其實咧都好特別㗎，都同猶太人佢哋都同埋聖經嘅教導呢個逾越節咧，都有一個好似嘅。我哋中國人咧新年嘅時候係咪好中意黐咧兩邊啊紅嘅叫咩啊？嗰啲對聯啊，紅色㗎，紅色係預表血啊嘛，救贖上邊，所以我哋咧都係覺得係喜氣，係得救得贖，同埋咧其實咧係避災啊，都有一個意思避災㗎嚇。我哋中國人點解咁中意紅燈燈啊？紅燈燈咧係叫嗰個災難嘅仇係咪離開走開？其實咧同過去舊約嘅儀表教導裏邊，今日我哋引用翻去今日，再睇今日咧，耶穌已經離開成就咗一切啦，耶穌已經救贖咗我哋嚇，擔當咗我哋，所以咧我哋今日要睇我哋紀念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啊！我哋知道啊，我哋當中咧已經有好多人信咗主耶穌好多年啦，係咪啊？當咧面對受難節嘅時候，我唔知你哋有咩感受啊？我發覺到咧，真係咧受難節裏邊啊，係我哋真係冇思想冇經歷到神嗰個愛同埋嘅捨命咧，我哋感受唔到咁深㗎。我喺呢個禮拜咧，我一直都諗到話主耶穌個愛啊，主耶穌個愛係好奇妙嘅，因為喺逾越節耶穌立一個榜樣，謙卑個榜樣啊，係個榜樣係為門徒洗腳嘅時候，耶穌係萬王之王嚟㗎。佢謙卑成為一個僕人啊，為佢嘅門徒洗腳啊！呢個係一個好謙卑、好低微嘅一個榜樣，同埋嗰個愛啊流出嚟啦。我記得我起初嘅時候，我呼召去宣教啊。咁樣有一次就嗰陣時我開始學習，正話一個禮拜，正話第一日之後，我記得我跟學習嘅時候係第一日，
嗰日好特別嘅，我嘅領袖啊，佢就講啊，叫一個姊妹啊，你攞一盆水嚟啊，佢攞一盆水嚟，我要為你哋洗腳啊，你哋願意學習跟從耶穌服侍耶穌，我要為你哋洗腳。其實咧當時咧，我正話去參加學習啫喎，我咩都唔了解佢哋㗎。咁樣咧，佢哋已經上課上完啦，最尾結束開㗎啦。嗰一日最後結束，咁佢哋就坐緊一排啦，坐嗰度啦。我咧就企十邊皮啊，當時我係企邊皮，因為我覺得我正話今日第一日嚟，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啊，我企喺邊皮睇佢哋啊。但係好奇妙嘅，當時咧聖靈就感動我咯。你唔好放棄機會，你唔好放棄機會，你要學習，你要跟從我，跟從我。聖靈喺我心中一直咁啊！哇！我企喺度都唔得啦，好似頂唔順啦。跟住我都就坐實啦，跟住佢哋坐埋落去一齊啦，坐埋去。咁樣當我嘅領袖咧，嗰個 leader 啊，我哋個牧者啊，去為我洗腳嘅時候，佢一個一個洗腳。當佢一洗到我腳嘅時候啊，我有一個好大嘅感動啊！我感覺係耶穌為我洗腳，唔係人為我洗腳㗎嗰時啊。跟住咧洗緊腳嘅時候咧，聖靈就同我用喺我心中同我講話：你將來服侍，你出嚟服侍，你要好似我咁樣啊，要為人洗腳，要用謙卑嘅態度啊！哇！嗰陣時我感受到好不配啊，好不配，好不配，覺得神咁愛我，我感受佢嗰個愛啊，愛到我好似我感受到好似真係唔配，同埋咧。個心中好感動，一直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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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個眼淚一直流，一直流，感覺係耶穌同我講話。所以當我每次到受難節咧，我一諗起平時咧，一諗起主耶穌個愛同埋去為我洗腳嗰一幕啊，我就覺得我真係無論我點樣服侍佢，點樣愛佢，都唔能夠表達啊，表達唔到耶穌嗰種個愛同埋嘅犧牲啊，去為我死啊！所以點解我有時成日睇到好多人嘅需要嘅時候，睇到要去幫嘅時候，因為耶穌係親自係嗰個愛生命嘅嗰個表達啊，同埋嗰個愛嘅力量啊，嗰個生命嘅影響啊，真係嗰一刻就已經臨到我心中。變喺我以前信主耶穌，我諗到耶穌個愛，諗到十字架，都唔夠嗰一刻。好似俾耶穌捉實我，佢嗰個愛就喺我裏邊，佢嗰個擺上犧牲啊個愛啊，就喺我裏邊啦。所以變咗主耶穌佢所講嘅説話，佢教導嘅，我真係感受到佢嗰個真實啊！佢所講嘅係冇一句係虛話嚟㗎，佢所做嘅嘢每一樣嘢都會實現，佢嘅講嘅嘢都會信實㗎。你只要信，你只要信。你信嘅時候，你就會同佢好，因為信冇難阻啊。係如果你唔信咧，魔鬼會嚟咧，俾撒啲種子俾你啊，睇嘅嘢啊，你都睇唔清㗎啦。係如果你真係信嘅時候，你嘅感受唔同㗎。縱然今一刻我哋嚟到呢度，我哋係安安靜靜，但係我哋都係同神知道佢所擺上，佢就喺我哋嘅當中，唔係在乎。我成日都覺得唔係在乎環境影響啊，嗰啲環境啊，同埋咩嘢，係因為耶穌係已經勝過，佢已經勝過咗死亡，佢已經係得勝嘅，係充滿榮耀。佢嗰十字架已經俾我哋清楚睇到佢嗰個救贖，佢嘅恩典。嗰十字架嘅意思係咩咧？我哋再睇下，主耶穌嘅教導我哋再深一層嘅去睇一睇，主耶穌咧。佢咧嗰個犧牲個愛啊，佢用響十字架，透過十字架下，主耶穌咧就不斷嘅咧俾我哋咧知道佢嘅救贖，佢嘅犧牲，佢嘅愛，甚至正話我哋讀過經文，因為耶穌個愛係佢個愛，佢受鞭打啊，佢受鞭打唔係因為佢犯罪，係嗰個鞭打殺佢打，佢當時啊，佢俾鞭打39鞭打39鞭嚇。有記錄嘅39鞭，但係佢咧點解冇打到40咧？因為40咧係對神嘅
係估講佢哋唔敢啊，40係對神係一個數目完整嘅數目嚟㗎，所以佢哋當時罰耶穌打邊，但係39邊啫。但係呢39邊裏邊每一邊咧都係耶穌咧替我哋擔當我哋嘅軟弱同埋我哋嘅疾病、我哋嘅問題啊，佢已經喺呢度咧帶嚟俾我哋咧得到醫治同埋和平。所以咧十字架咧就係嗰個合一同神嗰個連接上㗎啊！當你同神咧連接上嘅時候咧，你就睇到神嗰佢嗰個榮耀啊，佢個擺上，佢個愛啊。我哋睇到主耶穌嚇，佢嗰個愛咧係超過我哋所明白嘅。呢個十字架個愛咧，你睇下喺腓立比書第2章啊，第2章第6到第8節嗰度嚇，我哋可以一齊嚟讀啊，一齊中英文一齊讀啊，睇到冇？你哋睇到冇？啊，我哋一齊嚟讀啊，好，好，我哋一齊讀。他本有神嘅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的形象，成為人的樣式，而且死在十字架上。好，我哋睇到主耶穌咧，佢係謙卑嘅，佢係一個高高在上萬王之王，但係佢謙卑嘅嚟到，一啲都冇身價。完全唔係高姿態，係低姿態嘅嚟到呢個世界上，啊，為我哋擺上啊，去成為人嘅樣式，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我哋睇下，佢真咧就係一位咧願意犧牲擺上嘅神啊！我哋睇到耶穌佢甘願降卑嘅，耶穌甘願降卑下，同埋咧佢耶穌啊，我睇下，好，耶穌佢嘅愛下，我睇下，對唔住啊。我控制唔係咁好啊，唔記得啦，係啦，對錯啊！我哋睇到耶穌佢甘願咧點樣降卑，去順服神嘅旨意，以至佢願意嘅死在十字架上。咁樣佢嘅嗰個犧牲咧，唔單單係拯救我哋嚇，救贖我哋咧，佢甚至咧就係點樣啊？去教導我哋要謙卑順服神。所以當我經歷到咧門徒洗腳啊，門徒老師為我哋門徒洗腳嘅時候咧，嗰種嘅感受。嗱，你哋喺我哋當中咧有一啲係夫婦㗎啦，有一啲夫婦或者係你屋企，你可以去經歷下。你翻去屋企嚇，今晚黑翻到去，你攞一盆水，或者咧丈夫先為太太嚇洗腳先，洗腳。你幫佢洗腳嘅時候咧，你係點樣啊？你係帶咗一個愛嚟服侍佢，你感謝佢，講啲正面嘅説話、讚美嘅説話，或者咧你覺得有咩需要道歉嘅，你又同佢講嚇。你覺得咧有虧欠佢嘅，你又表達。你睇下，當你經歷到開呢一個洗腳，彼此洗腳服侍睇你哋嘅心中嘅感受係點樣，領會點樣阿李弟兄可以同佢媽媽洗腳翻去同佢媽媽洗腳服侍媽媽，攞盆水攞個布，一路洗腳一路感恩一路感恩。然後咧媽媽咧又洗完開，媽媽咧又幫個仔洗完。你哋睇下，你哋嘅中間咧嗰種嘅感情，嗰種嘅愛，耶穌嗰個榜樣，嗰個兒子嘅愛咧就流落嚟嗰個恩膏就會流落嚟你哋嗰度阿杜德哥同埋 Mrs 哥翻去你哋彼此真係㗎。
今刻我哋人唔多啊，但係你哋呢幾個咧，我相呢幾對夫婦啊，我相信就係神咧要建立你哋㗎啦，你哋會不一樣㗎啊！你係真係會經歷不一樣，我星期日會問下你哋㗎啦。你翻去洗咗腳個感受係點啦？啊，一定要做個功課啊！呢個耶穌已經有個榜樣俾我哋㗎啦，我哋要繼續去學啊，去睇。我哋咧要效法耶穌基督，因為你當我哋順服，我哋嗱，今日我就幫你講咧，係講你覺得我講嘅係從神嚟嘅話，你順服去做，你就有經歷㗎啦。你試下睇下。咁我哋睇到我哋咧我哋係咩啊？係咪願意咧？我效法耶穌基督，活出順服同埋愛咧？我哋知道我哋嘅信仰咧，唔需要講好多㗎。當你有愛活出嚟嘅時候啊，同埋有行動活出嚟嘅時候，其實咧好多人咧好自然地會被吸引，會信耶穌㗎。我哋咧唔係講㗎，我哋係個行動出嚟，因為耶穌本身就係行動出嚟嘛嚇，佢已經係願意去做啊！我哋睇到頭先個圖片，耶穌去最尾嘅晚餐過開啦，佢哋咧去到帶門徒去到個客西馬尼園嗰度咧祈禱啦，佢叫門徒要醒啊，快啲祈禱啦，將又有事要發生啦，但係有啲門徒都瞌眼瞓啦。打盹啦！但係耶穌嗰個時間咧，我相信咧，我哋冇人有咁樣嘅經歷，祈禱到好似耶穌呢一次咧，最後咧要承擔，佢要真係要遵行神嘅命令嗰一刻啦，嗰個苦啦，我飲嗰個苦杯啦，我釘十字架啦，佢知道嗰個苦嘅時候嗰一刻啊，甚至聖經講到係流嗰啲汗咧，好似血咁咯，大滴㗎。呢個就知道你個承擔緊一個好驚、好恐懼嘅問題嘅時候啊，一個擔子嚟嘅時候啊，嗰種嘅感受係點樣㗎嚇？我哋就知道耶穌個苦啦。咁啊，好馬太福音講到主耶穌咧，整個耶穌俾釘十字架嘅時候咧，去孭實嗰個十字架。我哋睇到耶穌嚇。頭先我放嗰個圖片就係講到耶穌佢嘅一生嘅裏邊，當佢俾釘十字架，經過好多個審判審問，甚至咧呢個巡撫官，跟住佢都驚跟住咧係又交俾呢個希律王希律王又交俾比拉多個個都唔敢接呢單嘢，因為佢哋知道耶穌係冇罪嘅，佢冇犯罪，但係咧。因為點解？就係因為嗰啲文士嗰啲法利賽人，嗰啲祭司因為咧係佢哋係感受到耶穌阻實佢哋發財，耶穌咧喺聖殿裏邊因為當時佢哋喺聖殿裏邊嘅交易咧係好唔公義㗎。嗰啲人咧嚟賣嗰啲祭物，一定係我喺聖殿嗰度買啦，買啲羊買嗰啲白鴿嗰啲贖罪祭嘅時候嗰陣時耶穌未釘十字架之前，我呢啲贖罪祭嘅時候咧，佢哋咧賣得好高價，好唔公平甚至好多窮嘅人都冇本事買到嘅，所以咧就係呢啲生意嘅交易啦，呢啲係好黑暗嘅生意嘅交易，係耶穌咧，因為真係有發怒阻止佢哋。叫佢哋潔淨聖殿所以變咗咧，佢哋咧響嗰個財力、財勢、權力同埋咧受到好大嘅威脅，因此呢樣嘢咧講到呢個就係錢嘅問題啦，所以佢哋就開始咧煽動人嚟逼迫耶穌。耶穌講你講你係王因此咧就要釘耶穌啦，就釘佢有罪啦。講佢咧自己稱自己係王佢哋咧係覺得呢個咧喺佢哋嘅律法上咧係冇人可以證明，佢哋敬畏神唔可以自己稱為王。但係佢哋咧係咁樣一直監放一個罪名喺耶穌身上，就係因為咁樣嘅緣故。所以耶穌其實咧佢所做嘅嘢咧係要打破人嗰種嘅限制，同埋咧係唔可能嘅事。嗰啲人咧就係俾嗰啲金錢、權力、權勢蒙蔽開，因此咧佢哋對耶穌嘅認識咧係睇唔到嘅。
但係耶穌知道我哋係罪人啊，所以必定要經歷。所以嗰一刻咧，耶穌一路俾審問、俾打嘅時候，耶穌都冇出到半句聲，佢乜嘢都冇出聲，佢默默嘅忍受啊！呢個就係耶穌嘅生命啊！佢嘅犧牲，佢嘅擺上，佢為開要成就呢個計劃，天父爸爸早為佢哋透過耶穌嘅嗰個救贖嘅計劃，一定要經歷過嘅。所以耶穌咧就誠然嘅擔當佢哋一切嚇。我哋睇到主耶穌個愛就喺呢度啦。我哋再接續落嚟睇咧，耶穌佢嘅受難嚇，好呢度我哋睇一睇呢個十字架上嘅咧，主耶穌釘喺十字架上，佢嗰種個愛啊，喺路加福音第23章34節嗰度亦都講到嚇。耶穌當佢俾釘十字架嘅時候，佢喺邊皮有2個強盜，跟住咧，其實佢可以出聲。當嗰日咧，佢哋咧嗰個日子咧係可以赦罪嘅，係可以咧係邊一個重犯都好啦嚇，係估咧有人咧提議出嚟咧係可以咧免死㗎，佢可以叫做免死嘅。但係咧，主耶穌係冇一啲罪，冇人嗰啲祭司嗰啲，同埋嗰啲會眾，個個都俾煽動咧，一定要釘耶穌嚇。所以耶穌咧，當佢被釘嘅時候咧，係邊嗰日咧，耶穌被釘嘅時候，佢嘅邊皮都有2個強盜嚇。跟住耶穌咧，亦都好知道佢哋為乜嘢，為開佢哋心中嘅金錢、勢力、權威，佢哋要演出佢哋嘅權威，對主耶穌逼迫嚟要釘喺十字架上。耶穌喺十字架上嘅時候，係點樣用出呢個愛表現出嚟？喺十字架上，主耶穌淨係講一句説話啫嚇。到最尾係講父啊，赦免佢哋，因為佢哋所做嘅，佢哋唔曉得，唔知道嚇。包括嗰啲兵丁，所有嘅佢哋嗰一日，因為係逾越節，第二日咧就安息日啦，所以佢哋咧嗰啲佢哋嘅猶太人，佢哋嘅教條咧係嗰安息日之前咧，咩嘢都要早準備晒㗎嚇，唔可以在安息日做嘢㗎。佢哋猶太人佢哋嘅規矩係咁㗎，守安息日咧乜嘢都唔喐得嘅。所以耶穌咧，佢咧係俾加速打死㗎嚇。點解叫加速咧？嗱，耶穌咧，當耶穌去俾釘嘅時候，去俾釘嘅時候，嗰啲兵丁甚至咧仲俾啲醋去飲嚇，仲攞嗰啲叫做矛嚇，仲吉佢嘅肋旁，俾嗰啲血快啲流，俾佢咧快啲斷氣。所以咧，耶穌照正常俾釘十字架咧嘅死亡係一個好殘酷嘅死刑嘅，係拖時間慢慢死㗎，好痛苦。但係嗰一刻咧，佢哋加速，所以耶穌咧在從頭到尾6個小時啫，耶穌咧嗰一刻就斷氣啦。但係耶穌未斷氣，最尾嘅時候，耶穌係最痛苦嘅時間，佢都為嗰啲逼迫佢、傷害佢嗰啲所有嘅人對佢嘅誤解、對佢嘅責罵嘅加罪俾佢嘅，同埋不公不義嘅，全部耶穌一直都係帶着一個愛同埋饒恕嘅心，係講父啊，饒恕佢哋，赦免佢哋，因為係所做嘅，你唔曉得。我哋覺得咧呢句説話好似好簡單講嚇，其實唔係㗎嚇，其實係嗰個今日咧，我哋祈禱同主耶穌講，你幫助我哋，俾我哋都有耶穌承擔最痛苦嘅時候，我哋經歷到被逼迫，經歷到被誤解，經歷到被拋棄嘅時候，經歷到咧不公不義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講呢一句説話：父啊，主啊，赦免嗰啲傷害我嘅人，因為佢哋所做嘅你哋唔曉得。係咁，我哋能夠好似主耶穌咁講呢一句説話發聲嘅時候，我哋嘅生命係唔一樣嘅，我哋嘅生命咧係得勝嘅。呢個係
我哋要學習主耶穌用十字架教導我哋所講嘅説話嚇。好，我哋睇一睇下，當主耶穌咧去最尾嘅時候咧，去俾釘嘅時候，佢最尾去講咩啊？去講下，佢除咗去俾講赦免佢哋嘅時候，到最尾主耶穌咧有一句説話，又係好重要嘅，十字架係講咩啊？佢講下成了啊！當主耶穌咧去按斷你嘅時候，佢知道啦。佢講成了。當佢一講成了 finish 成了嘅時候咧，就係講咧神啊，佢所有嘅一切神嘅計劃，地上所有嘅嘢，但係咧已經俾翻轉咗啦。喺神國裏邊咧係轉變開唔同開㗎。點樣叫做唔同咧？我哋睇下，因為主耶穌咧喺呢度十字架上，佢所講成了嘅時候咧，係表示咧最唔容易成就嘅、最唔可能嘅事，因為佢個愛嘅緣故，佢嘅憐憫，佢嘅擺上，世上所有嘅複雜，一切嘅罪孽，都已經咧點樣啊？俾攞走啦！包括喺聖殿當中咧，嗰兩片嘅幔子嚇，都俾撕裂咗啦。本來嗰個攔阻咧就係咧，每個人咧以前照舊約咧，我哋要去到神嘅面前咧，係唔可能㗎，唔可以和好㗎，唔可以一定要透過祭物贖罪祭，嗰啲罪咧，就等於咧係預表歸到嗰個動物嗰度，咁樣我哋就得贖罪啦。但係主耶穌咧，當喺十字架嘅時候，佢講成了嘅時候咧，就係咧喺個擺上咧，就係一次獻祭，永遠就已經成了啦，唔需要再用人嘅方法，用人嘅嗰種嘅祭物去獻上啦。所以我哋睇到嚇，當主耶穌嚇佢喺呢度做開呢啲一切，耶穌嘅話咧係表明佢係充滿咗憐憫、順服同埋完全嘅擺上嗰種嘅信心啦。親愛嘅弟兄姊妹，我想問，如果係我哋有唔有咁嘅信心？有唔有信心？相信明白耶穌喺十字架係講呢一句説話成了，包括好多嘅應許裏邊啊！當我哋係好講，我哋每一日我哋成為神嘅兒女嘅時候，我哋真係如果你覺得環境風浪太大啦，我唔知點樣去嘅時候，你就捉實耶穌所講呢句説話，成了，你可以從神嗰度領受耶穌為我哋擺上俾我哋嗰種祝福同埋嗰種嘅權柄，嗰種嘅能力，成了，你可以宣告禱告，成就神要你去做嘅嘢。今日我奉耶穌嘅名去宣告，我講主耶穌，屬於你嘅教會咧，今日咧要豐盛嘅，每個弟兄姊妹嘅生命咧係又充滿神你嗰個榮耀嘅。我奉耶穌嘅名宣告成了，阿們。你會睇到就會成就㗎啦。係如果你喺家庭當中，你遇到經濟嘅問題，你可以講主耶穌，你喺十字架，你成了，你成就一切。我信你擔當咗我嘅罪啦，擔當咗我病啦。我相信我會康復，我會相信喺主你嘅裏邊咧，我哋有得到你嘅看顧保守。我奉耶穌名宣告成了，阿們。你同人同人之間嘅關係不和好好複雜真係我哋知道人同人嘅關係係好複雜嘅，有時嗰種彼此嘅相處嘅時候咧，好多嘢摩擦出嚟啦。但係當我哋有知道耶穌已經為我哋擺上我哋嘅十字架嘅愛嘅時候，主耶穌，我唔得我靠你成了，阿們，你就會感覺解決㗎啦，阿們。主耶穌嘅説話係好有能力㗎我哋睇到我哋感謝主當主耶穌去向成就開，好，我哋睇到十字架咧，都帶俾我哋盼望。十字架呢個咧，我哋知道耶穌俾我哋嗰個佢嘅行為咧，係佢嘅行為憐憫愛，帶俾我哋咧有盼望。我哋再睇落嚟，主耶穌嘅嗰個
其實咧，主耶穌喺十字架下，佢死喺十字架。我哋知道十字架係羞辱嘅，過去以前係羞辱嘅記號嚟嘅。但係今日咧，主耶穌去為我哋喺十字架上成就了，死了。但係佢係咪就係咁樣就終結咗咧？唔係啊，佢嘅十字架係帶俾佢哋盼望嘅，係有榮耀嘅。我哋知道你睇下醫院啊，佢都係用一個十字架代表嚇。嗰個十字架你就知道，我有病我去醫院得救啦，都係一個標誌嚟嘅嚇。呢個咧係紅十字，我就係嗰個救贖嘅意思嚇。我哋睇到啊，耶穌係為我哋嘅罪死了，但係咧唔係結局嚇，仲係咧係3天後會復活嘅。所以咧復活咧到佢復活節嗰日咧，我會更多講佢個復活啦。咁今日咧我哋知道咧呢個十字架咧。雖然今日係釘十字架，但係咧已經帶俾我哋嘅係有盼望㗎啦。3日後嗰個盼望已經好清晰嘅講俾我哋聽咯。保羅咧喺邊度？保羅喺呢個哥林多前書下13章嗰度15章3到4節啊，3到4節嗰度咧，佢有講俾我哋聽，講俾我哋聽咩咧？你講下。我當日領受開咧，又傳俾你哋。第一咧就係基督照實聖經所講咧，為我哋個罪死了，佢已經為我哋罪死了啦，釘十字架死了，而且咧亦都埋葬了啦。第3天咧，照實聖經所說咧，佢復活了啦。耶穌咧真係第3天後復活了。但基督已經從死裏復活，成為糞尿之人嘅初熟嘅果子。死既係因一人而嚟，死人復活也是因一人而嚟。在亞當裏眾人都死了，照樣在基督裏眾人也都要復活。我哋今日啊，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已經要為主而復活，有永生個盼望嘅生命。因為主保羅有講下，我哋信咗主，而今基督在我哋裏邊，我哋活着係為咗基督而活，所以咧我哋就有呢個耶穌基督個復活嘅生命喺我哋裏面啦。啊，我哋咧係有盼望嘅。啊，我哋活着今日唔係再為自己活，係為主耶穌活，所以咧係有呢一個盼望。我哋睇一睇下。仲有一個主耶穌，正話我講到嘅，就係主耶穌咧，去為我哋代求，為佢咧喺十字架咧，佢咧仲有佢甚至嗰2個強盜啊，一個強盜講：你係王啊，你係基督啊，你咧救你自己同埋救我哋啦。咁樣另外一個強盜咧，另外一個犯人咧，喺十字架就講啊，我哋2個咧所受嘅咧係我哋，因為我哋有做出嚟，係將我哋嘅行為係有罪，所以我哋咧係應該受罰㗎。佢就同耶穌講啦，主耶穌話：你紀念我啊，係嗰個今日你就你求你紀念我，喺神國裏邊紀念我。主耶穌睇到佢有一個誠心悔改過，今晚好樂意你與我同在。你睇下主耶穌咧，佢自己俾釘十字架受苦痛緊啊，佢都冇諗到人哋對佢嘅傷害，冇諗到嗰啲痕啊，冇一啲都冇仇恨啊，又冇講報仇，又冇講一啲埋怨，冇半句埋怨。所以耶穌嘅生命咧係完完全全嘅擺上，係一個好偉大嘅愛，係一個咧我哋要向佢學習效法嘅愛嚟㗎嚇。耶穌嘅愛，我哋自己反思喺我哋喺我哋嘅生活上，主耶穌話最低限度我哋問自己，主耶穌話我哋愛你有幾多咧？係咁我哋愛耶穌都愛得多，我哋愛人就愛得多啊？點解咧？耶穌係我哋係佢嘅教導。佢嘅靈與我哋同在，佢嗰種嘅啟示喺我哋嘅當中。但係咧，我哋面對嗰啲人咧係睇到嘅，睇到啊！你想唔見佢都唔得嘅，係嗰啲人吉到你啊，吉傷你、打傷你啊、鬧傷你啊，你想唔見都唔得嘅嗰啲人。所以咧，我哋點樣好咧？主耶穌你幫我哋，
我哋求主耶穌幫助我哋咧都要學習，係我哋凡事每日祈禱咧，我哋為人代求悔改，為人哋悔改，生命會轉變㗎。我記得咧，尋日我就接到一個電話啦，一個姊妹啊，佢咧就係香港嘅嗰個姊妹，咁我咧佢就同我講，佢講我最近咧好唔掂啊，遇到好多問題，我喺工作上咧好似佢咧係喺銀行嗰度做嗰啲好似 bank 咁樣嘅嚇，咁樣咧好多人會借錢啦，貸款啦，佢哋有做保險啦。佢講我最近嘅生意咧好唔容易做啊，唔知點解咧，全部嘢都棘實我㗎。我明明咧見到啲客咧，嗰啲客好想將一啲單啊俾我做，但係咧又唔知點解咧又取消晒開。跟住咧最近咧又請好多新嘅工人入嚟啊！嗰啲工人咧每個人咧嗰啲 title 高過我㗎，嗰啲人 title 高過我啊！我咧依家客好似人哋嚟親咧，梗係揾高，喺個 title 高啲㗎啦，喺個名銜多高啲㗎啦，有經驗㗎啦，或者咩經理啊，或者咩咁咯，梗係揾佢啦。所以我冇嘢，好似冇嘢做，唔知點好。跟住佢又需要錢喎，因為佢需要錢，佢有好多嘢去處理啊咁喎。佢講我唔得啦，我呢家工作又有壓力，又冇錢，又有經濟，我又驚我有病啦，我唞唔到氣啦，點好啦？好啦，咁咧我就幫佢我冇辦法啦，祈禱啦，我就幫唔到你啊，我哋一齊祈禱。當祈禱嘅時候咧，佢就悔改咯，佢一直認罪咯。主耶穌啊，你都赦免我。早我睇到嗰個人咧，我埋怨佢啊，我覺得佢好做嘢唔啱咩？主啊都赦免我唔應該埋怨嗰個人嘅，我唔應該。哇！一直認罪，認到好仔細，好清楚。哇！今日咧佢俾我電話咯喎，佢留 message 俾我。佢講：哇！原來我尋日祈禱咧，我認罪啊，為嗰啲得罪我嘅人啦，同埋誤會我嘅人啦，同埋咧嗰啲人本來同我一齊partner一齊祈禱嘅，到最尾個個都唔理我啦，話佢哋自己好忙啦，唔得閒啦，你忙你嘅，我哋唔幫你一齊祈禱啦嚇，我哋唔參與你嗰啲呢個小組祈禱啦咩？哇！佢講今日唔係啦，我覺得我認開罪咧。我有求主幫助我，原來我哋變晒啦，嗰個環境變開啦，我睇到好多嘢變開啦。哇！我本來咧我個工作唔順嘅，我唔知點解咧，我撳嗰啲電腦啊，撳，又可以好多解決好多問題，幫開好多。係啊，哇！今日好唔一樣啊！其實我就幫佢分享咯，我感謝主咯。今日係受難節啊！耶穌已經為我哋嘅問題啦，擔當咗十字架啦，所有嘅苦啊，我哋相信今日係神俾你嘅咧，轉變你嘅環境啦，翻轉你嘅生命啦，祝福你嘅工作啦，祝福你所有一切啦。係啊，真係啊，哇，好唔一樣啊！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嘅見證，好實際嘅。尋日發生係好悲傷，我尋晚幫佢祈禱好夜㗎，10點幾啊，仲幫佢一齊祈禱。每次幫佢一齊祈禱都要1個鐘㗎最少啊！哇，講好多。咁今日咧係就俾我咁好嘅消息，加上我同佢講，你要記得。不過咧，佢又講一句説話喎，我希望上帝俾我嗰啲祝福應許咧，好快實現。我嗱，你唔好再懷疑㗎啦！你呢家下咧，日日都宣告，日日宣告，一定得成了，神俾你成了。哇！我原來發覺咧，耶穌所講嘅説話係嗰個果效係咁大，超過我所諗嘅嚇，好奇妙啊！感謝主啊！好，我哋再睇一睇下神嗰個奇妙嗰個佢嘅祝福嚇，俾我哋咧係超過我哋所想嘅。咁樣咧。我哋睇到神嗰佢嗰個犧牲佢個愛我哋思想神所俾我哋嗰個愛好，神主耶穌今日咧係主動嘅，唔係我哋講耶穌啊，我哋已經冇辦法啦，你嚟幫我哋。係耶穌，我哋未出世啊，耶穌已經知道我哋嘅問題，知道我哋一切，佢已經早2000年前佢都出世喺度為我哋主動嘅為我哋犧牲，擺上嗰個愛啦。佢嗰個愛咧唔係我哋呢家下我幾多歲，我正領受幾多愛幾多恩典，唔
唔係啊，耶穌早已經擺上，佢個愛咧係冇停止㗎嚇，耶穌個愛冇停止嘅。你隨時隨刻同佢講，你知道主耶穌咧佢係只要我哋點樣啊？除咗一個感恩嘅心同埋一個愛嘅心，當你一有咁嘅心嘅時候咧，神嘅回應咧係唔一樣㗎啦。主耶穌佢叫我哋咧明白知道，因為主耶穌嚇，我哋睇一睇。當主耶穌被釘十字架嘅時候咧，所有嘅人啊，當佢被釘十，佢未復活啊，佢死緊，佢而家係俾，因為嗰一日係臨時啊，好匆忙，好急啦，好急。當耶穌斷咗氣，個個認為佢死啦，甚至門徒都覺得好灰心啦，都分散啦。哎呀，個個都覺得耶穌死咗，我哋做我哋嘅老師咧，我哋嘅夫子咧嚇，佢哋唔記得開耶穌教導佢哋嘅，佢哋好似乎睇唔到嗰個盼望啦。好啦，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咧，當呢一切咧，佢哋覺得耶穌死開就停咗啦。但係咪真係停咧？包括嗰啲文士嚇，嗰啲祭司啊，嗰啲法利賽人啊，同埋嗰啲會眾嚇，好多人佢哋以為耶穌停止開，其實唔係嚇。嗰一刻唔係叫停止嚇，所有嘅人以為係終結啦，耶穌已經係單咗啦，冇嘢啦，唔係啊！但係我哋要知道，當耶穌咧去為我哋死咧，喺嗰3日裏邊咧，耶穌咧喺靈界裏邊去做開一啲奇妙嘅事，去安息，去成全，做緊咩嘢咧？佢本來係走，去準備佢要復活嘅時候咧，係得勝嘅日子。耶穌咧就喺呢3日裏邊咧，去奪走開死亡同陰間嘅鎖匙啊！死亡同陰間係我哋每個人啊生同死咧避免唔了嘅，但係耶穌就係因為佢喺十字架上嘅死了，佢攞到開呢個得勝嘅鎖匙啦嚇，勝過死亡嘅鎖匙嚇，呢個係復活節啦嚇，佢釋放啊耶穌咧釋放好多被囚嘅靈魂，佢咧。耶穌咧喺十字架上咧死亡咧係要向呢個仇敵啊，向呢個死亡黑暗權勢告別宣告耶穌係得勝嘅。所以咧其實咧地獄咧係以為自己已經贏開，但係耶穌嘅十字架上嘅犧牲咧係翻轉咗整個呢個人類裏邊嘅嚇嗰個死亡嗰個定數啊，定數死亡嘅定數，但係耶穌幫我哋翻轉咗啦嚇。耶穌咧3天後佢個復活咧係帶俾我哋永生嘅盼望，證明咧耶穌咧佢嘅力量咧係翻轉開整個嘅歷史啦。今日黑我哋知道，我哋紀念耶穌十字架，但係我哋亦都已經知道耶穌係復活咗㗎啦，係咪？我哋都相信。我想請問我，你信耶穌信得幾多？係咪真係復活咗？佢嘅德性係咪喺你嘅生命上？你又攞到嗰個權柄？你係佢嘅兒女，你又攞到呢個德性嘅權柄嘅咧？係我哋攞到呢個德性嘅權柄，我哋對死亡係唔恐懼嘅。唔驚㗎，死亡係唔恐懼嘅，死亡只不過係一個過程嚟嘅啫。當我哋經歷過我哋人生啊，因為我哋知道啊，聖經都講70歲、80歲最長命啦，差唔多啊。係估講最長命，係估我哋能夠再活咧，唔知會唔會好似有摩西嘅恩典到120歲，唔知啊，我唔知啊。不過咧，係估有120歲咧，我都求主耶穌俾我哋咧，好似摩西咁咯。眼唔會花㗎嚇，耳唔會聾㗎，精神㗎，到120歲冇信過啦，感謝主嚇。咁樣咧，我哋同你有唔有嗰個信心？唔驚死亡，靠著主經歷過，就算你經歷到死蔭嘅幽谷，但係有主俾你嗰個力量、嗰個信心，就好似主耶穌嘅生命裏邊，佢已經係有嗰個勝過死亡嘅陰間啊！因為點解聖經形容佢嗰個毒鈎咧，勝過死亡嘅毒鈎咧？因為鈎咧係鈎乜嘢㗎？鈎咧係要鈎嗰啲有罪啊、苦毒嘅罪啊、偷竊嘅罪啊、殺人嘅罪啊、鬧人嘅罪啊、
憤怒嘅罪啊，嗰啲罪啊，嗰啲勾啊，但係耶穌係冇呢啲罪啊，所以耶穌咧唔會俾呢啲毒勾到啦因為佢真係一個無罪嘅代罪嘅羔羊，無罪嘅羔羊代我哋嚟到嘅時候，所以咧佢從死裏復活之後咧，嗰個毒勾唔到佢佢係得勝嘅。咁樣佢已經勝過死亡嘅毒鈎啦。今日我哋咧紀念耶穌十字架上佢嗰個犧牲，佢嗰個愛，佢嗰個謙卑，佢個榜樣，我哋繼續嘅成就勝利喺我哋嘅生命當中。而我哋同在嘅時候活出效法耶穌嘅樣式嘅時候，我哋喺地上其實咧活在喺地上咧，就係好似喺永恆裏邊唔需要恐懼，我哋會得勝。阿們。我哋感謝主嚇，感謝主，讓我哋能夠咧靠主思想十字架，榮耀嘅十字架，得勝嘅十字架唔係侮辱嘅十字架㗎，嗰個刑罰係得勝嘅。耶穌一離開已經轉化開整個世界嘅歷史啦世界嘅歷史，所以咧。我哋知道今日咧呢個日子咧係得勝嘅日子嚟嘅，阿們。我哋將榮耀歸俾神我哋低頭做一個禱告。